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16至18節，要常常喜樂，不住的禱告，凡事謝恩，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的旨意。好多人都知道基督徒成日都祈禱，有時仲會鼓勵未信嘅人一齊祈禱。有人會覺得係精神寄託，有人亦會唔明祈禱有咩用啊。Pray and Trust 飛鴿傳訊每集邀請一位嘉賓分享人生遇到咩事，當時點解選擇祈禱 Pray 相信 Trust， 然後點樣經歷神帶佢走過呢個人生境況。好，歡迎大家收聽今集嘅 Pray and Trust。今集嘅嘉賓係非常之特別嘅，就係咧位於新蒲崗一間雲吞麵店嘅老闆娘林小姐。我哋歡迎林小姐。Hello， 大家好。好特別啊，因為咧即係我聽說咧，原來你哋間雲吞麵鋪已經開咗18年咁耐啦。係啊，不知不覺真係時光飛逝，已經18年啦，已經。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當初點解會開雲吞麵鋪咧？因為我先生本身就係做雲吞麵嘅，咁佢個老本行就係雲吞麵咯，咁所以就順理成章之下咁就開雲吞麵鋪咯。咁你自己本身咧都係做飲食嘅？我自己唔係做飲食噶，咁但係就即係因為先生真係好想開。係，咁我知道你哋其實好似一開始唔係開雲吞麵鋪噶，係咪？一開始嗰陣時係做呢個車仔麵啦、小食啦、缽仔糕啦，做小食嘅。你自己本身喺咁多小食當中，你自己最中意邊種啊？最中意邊種啊？咁啊，缽仔糕啦，嗰陣時都好出名噶，我哋個缽仔糕。咁你中意食白色定紅色多啲啊？我中意食紅色多啲豆。係，我都係中意食紅色嘅。同埋其實佢熱嗰陣都好食噶，我發現一定要熱食噶。嗰陣時我哋係做唔切噶。哦，有冇人慕名而嚟啊？有噶。咁點解當初由小食店轉咗去開雲吞麵鋪咧？因為做小食店咧實在太辛苦啦，即係範疇好多啊嘛。咁啊，淨係一個車仔麵檔都可能20-30樣嘢咁樣，閒閒地少就唔多選擇，人哋就唔吸引。咁啊，仲有其他啲咩碗仔翅啊、生菜鯪魚球啊、腸粉啊、炒麵啊，即係總之好多範疇咯。咁啊，有缽仔糕啊，淨係缽仔糕已經好勞累噶啦。同埋嗰陣時賣嘅價錢又好平啊，最初我哋做嗰陣時5蚊3個。咁如果你即係賣到1000蚊嗰個額咧，你做到你真係已經好辛苦噶啦。5蚊3個好吸引喎，咁樣聽落。好多年前啦，起碼20年前啦。冇20年前都18年前啦。係，即係未做呢間嗰陣時咯。明。咁其實你哋嗰間鋪係一路咁多年嚟都喺新蒲崗嘅？係，一直都喺新蒲崗。即係點？你對新蒲崗依家喺度18年啫，對新蒲崗個地方有冇感情咧？有冇感情啊？其實應該講話對啲客有感情啲多啲咯。因為做咗18年咧，其實都識咗好多人嘅，有好多熟客嘅。我哋好多時有啲都經常嚟，甚至日日嚟嘅，好多都。情有獨鍾，我聽說你頭先分享你老公嘅雲吞係好特別嘅。佢都係做翻以前即係細個嘅口味咯，即係可能係50-60年代啊，或者60-70年代嗰啲人食嗰啲雲吞麵嘅口味咯。咁所以有好多上咗年紀嘅人咧，為咗想回味翻細個兒時食嗰啲口味咧，係周圍揾嘅，周圍去揾呢啲味道去食嘅。因為好正噶，頭先咧即係開始錄音啦，開始節目之前有問你噶嘛，你都話耶穌係你嘅大老闆嚟噶嘛？係啊，耶穌係呢間鋪頭嘅大老闆啦。因為我都覺得係神嘅帶領啦，咁樣即係當我哋想揾鋪頭嘅時候，我先生就見到間鋪頭轉讓，見到呢個位置嘅鋪頭轉讓，咁我哋就去傾咯，咁樣就成咗啦。咁我哋都擺咗好多金句啊喺鋪頭裏面嘅，咁其實都好多經歷神嘅帶領嘅，其實亦都係點解會同你講話呢間鋪頭係耶穌係大老闆，因為一切嘅嘢都係神所賜啦。第一，第二咧，我呢間鋪頭咧，我好樂意同神嚟到去派傳單嘅。有啲人咧，有啲 poster 啊，有啲傳單啊俾我派，我係好樂意嘅。天使心啦，或者啲中信嘅刊物啦，咁甚至係任何教會
係基督教嘅，佢攞啲poster 或者係傳單，我都會同佢派嘅。咁啊，林小姐頭先咧，即係我哋翻去頭先前面回一回帶先，你就講你細個又會即係去下教會嘅活動啦，又有啲嘢食啊，或者係有啲 event 啊，你會去嘅。咁點樣由你細個一路接觸，但係你都冇去接受耶穌啦，你仲未真係邀請佢做你生命嘅救主啦，去到你話你結咗婚之後，你係點樣真係信咗耶穌，或者係你點樣真正認識你呢位大老闆呢？經歷神啊，就係如果我唔係經歷神咧，我諗都唔容易信啦。我諗，但係經歷咧，你知道嘅真實咧，就係你一生都願意跟從佢嘅。嗰時我結咗婚，有一個細路，即係有個仔嘅。咁但係有一段時間咧，就係個心靈咧好空洞啊，但係唔知點解，但係自己問自己，一路行一路問自己，我冇嘢欠缺，身體健康，父母健在，婚姻冇問題，仔女冇問題，冇欠債，有工作，樣樣都好好啊，好即係冇乜嘢欠缺啦。究竟我心靈欠缺啲乜嘢？即係自己問自己嘅都咁，所以咧咁啊不了了之啦，因為都唔知啊嘛，真係一路行一路問，我欠缺啲乜嘢？點解我硬係個心靈嗰度有個空洞嘅咧？我係欠乜嘢咧？咁樣咁啊就不了了之，直到有一日有人拍門就派傳單俾我。咁係一個音樂佈道會嚟嘅，基督教嘅音樂佈道會。咁我就揸住張傳單嚟應邀去嗰個地方嚟到去參加呢個音樂佈道會。跟住咧，第二日咧就崇拜，應該係咁我去埋崇拜。咁啊去咗應該係去咗2、3次咧。我呢個即係心靈個空洞咧冇咗。咁我知道咧，我相信咧呢個係神喺我裏面補足我裏面嗰種空洞。嗰種感覺好奇妙嘅，要你自己親身經歷，你先至知道嗰種實在。咁我就即係聖靈可能同我講，神同我講，即係我所需要嘅係佢同我一齊。咁充滿咗我之後咧，我就一直翻教會，翻到而家咯。哇，咁其實都好特別喎，因為你話係純粹喺屋企人敲門，跟住派咗張傳單俾你。唔係屋企人啊，係街嗰啲人啊。哦，喺街度有人派傳單俾你。係啊，嗰時仲可以上門上樓派傳單嘅。而家就可能唔得啦。咁你係自己去定係孖朋友一齊去噶？帶埋個仔去咯，個仔仲好細啫嘛，嗰陣幾歲啫嘛。咁我好好奇，或者我哋有一啲聽眾佢未去過呢啲佈道會，都好好奇，其實音樂佈道會係有乜嘢發生噶喺裏面？音樂佈道會都係即係其實係唱詩歌、講信息啦，大致上係咁樣咯。咁你去完之後，你點樣揾教會翻啊？即係覺得原來呢個神係真嘅，佢真係填補我心靈嘅空虛。其實我翻嗰個音樂佈道會就係一間教會嚟嘅，咁順理成章我咪翻嗰間教會咯。但我覺得好特別，因為林小姐你話你係因着一個傳單，然後你就去咗個音樂佈道會，然後就發現呢個神係真嘅，然後你依家其實又透過你嘅鋪頭，又幫神派好多嘅傳單。係喎，你唔講我都唔為意添。係喎，而家我就好似履行咗呢個使命咁樣啊。係咯，我覺得好特別啊！係啊，咁我想知咧，譬如你喺鋪頭度啦，咁我記得你早前有分享嘅，係我記得你有提及就係你哋鋪頭雖然係好繁忙，而你哋做飲食業係好忙碌噶嘛。咁你點樣搵時間去禮拜日返教會，然後又祈禱啊、靈修啊咁咧？所以我哋禮拜日就唔開咯。你哋禮拜從來都唔開嘅。禮拜日就唔開做生意咯，咁樣就即係唔阻礙到自己咧，咁就返主日崇拜啦。其實最初係有開嘅，最初有開咧，咁變咗有時啲員工啊請假啊唔夠人啊，咁變咗我哋就要頂上咯。咁變咗唔想咁樣嘅事，不如唔好開啦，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到好多年啦，冇開到好多年啦。咁你覺得係你冇開啦，同你開咗其實係咪冇太大嘅分別咧？喺營業額上，因為始終做飲食業，我相信如果有好多聽眾佢都係做飲食業，佢應該係好驚訝嘅。你哋呢個決定，呢個商業嘅決定，我覺得足夠就已經夠啦吓。即係神都俾我哋，既然係足夠嘅，咁我哋就唔使諗，即係再要開啊，即係要去再搵多啲定點樣咯。我覺得足夠已經 OK 啦吓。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有啲咩真係你祈禱之後經歷咗神，而係真係你到我諗去到好多好多年之後，你都係覺得好特別嘅。咁講最近啦吓，咁
我細佬咧就係響疫情嗰陣時咧，其實應該講話佢係即係嗰個運動啊，社會運動接住就跟住係疫情啊嘛。其實俾好多人嘅心靈上咧都好多嘅恐懼，影響好多人都有即係精神嘅問題。其實我哋就算我哋係基督徒啊，響當時嚟講咧都會有恐懼。社會運動整個香港都好似好混亂咁，同埋嗰啲人咧嗰種瘋狂咧令你即係都會好驚嘅。咁啊加上又疫情啦，咁呢個哇即係周邊好似死好多人咁樣，呢啲都會恐懼嘅。咁我哋有信仰嘅，我哋就祈禱交託，神係俾我哋有出人意外嘅平安。但係我細佬嗰陣時係未信主嘅，咁佢可能咧積埋埋咧，因為我細佬係一個輕度弱智者，咁啊同我哋好少溝通嘅。就算我哋佢亦都唔識去表達，唔識得溝通。當我哋問佢一句，佢只得答你一句，即係好難去同佢溝通啊，變咗。咁可能我細佬就唔識傾訴啦，又冇對象傾訴嘅時候，佢自己咧就係即係積埋埋喺佢自己嘅裏邊。咁自從佢早2年，佢就有個突然間起咗個好似被妄想迫害症咁樣，成日都話有人拉佢啊，有差人拉佢啊，有人想揾佢即係上門揾佢啊，即係打佢啊，或者係點樣，即係總之佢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其實我細佬係一個好溫順嘅人嚟嘅，亦都好怕事嘅人，但係咧就係咁樣咧，就好似成日都好似俾人好似迫害咁樣咯。又話隔籬啊、對面啊咁樣，即係成日都好似想揾佢害佢咁樣咯。咁你哋成家咪好擔心啦，因為我知道你哋係8兄弟姊妹噶。係啊，咁啱我爸爸同媽媽又響疫情嗰陣時走咗，即係死咗。咁所以咧，我細佬係同我爸爸媽媽住嘅3個人。咁變咗佢咧，就好似突然間好似經過社會運動、疫情，爸爸媽媽離世。咁變咗佢咧就一個人住啊，變咗就真係更加可能接受唔到呢啲種種嘅即係噩耗啦。變咗佢咧就積埋嗰啲情緒又宣洩唔到，佢突然間咧就好似變咗另一個人咁樣。我哋都覺得都唔知點。之後你哋點樣去？即係你話你初頭就以為佢係有邪靈啦，去到你咁你就發現咦好似又唔係喎咁啊。一路喺度揾緊啊，睇下有冇人幫到手啦，即係呢一方面，咁一路揾咯吓。咁但係咧嗰陣時咧，應該點講咧？我真係有時，因為我自己工作上都好忙噶，朝頭早咧可能由9點鐘咧到夜晚咧成7點嘅咧，我先至即係比較得閒嘅，即係收工先得閒嘅。響工作期間咧，根本上即係都分身不下嘅，有時可能接個電話啊都。睇下電話 WhatsApp 嗰啲都唔得閒睇嘅，就係咁樣咯。咁我去到我細佬有大即係精神病嗰陣時咧，咁我自己真係冇時間去照顧佢。好多時咧，我喺工作上咧都有1個鐘頭小休嘅，喺貨倉嗰度咧我就有休息一個鐘頭時間。咁我好多時都喺嗰個倉嗰度啦，就同即係祈禱啦、靈修啊咁樣。咁我就祈禱同神講。我話神啊，真係響我呢細佬呢件事咧，我真係冇時間去理佢咯。我亦都好似唔知點樣理佢啊。我自己都好想唔理啊，直到呢件事唔理啊。但係咧睇見我細佬咁樣，突然間咧我自己好感動，我覺得我唔可以唔理咯。雖然個心想唔理，但係我唔可以唔理咯。因為神嘅教導唔係要我哋咁樣做嘅，神係教我哋愛人如己啊嘛。我連我自己嘅親細佬都唔理，我點仲係愛？點可以愛其他人？神嘅教導就係叫我哋愛人如己。我連我自己嘅親細佬我都唔愛，我點可以講愛其他嘅人？所以我當時就係咁樣喺神嘅裏邊咧祈禱，我就自己喺度喊，喺度哭訴。我覺得我唔可以咁樣做，所以我就祈禱求神去交託俾神咯。將呢件事交託俾神，我唔知神會去點樣帶領，但係我就係將呢一件事交託俾神。神真係好奇妙咯。當我同神講，佢亦都明白我嘅處境，佢真係差派咗一個天使嚟我鋪頭。其實呢個人呢，我識咗佢即係都好多年㗎。佢係附近以前一間工廠做嘢嘅，係我哋嘅熟客。但係呢，就每一次呢都係嚟打下招呼，嚟幫襯我食下嘢，打下招呼。我就知佢係基督徒，佢就知我係基督徒。
咁係就係咁樣泛泛之交嘅啫。咁我過咗2日，佢嚟搵我，佢嚟食嘢，即係又係一個打招呼咁樣。我有時間可以同佢坐低傾幾句喎。咁當我就好難得咁樣講下我屋企嘅嘢，平時我哋冇呢啲交流嘅，即係冇講自己私人嘢嘅交流。咁啊，我就坐低同佢講咗幾句，即係有感動，我就講咗我細佬呢件事。咁佢就好即係好願意嚟到去幫助我照顧我細佬喎。佢真係即係好似神去差派佢個天使嚟到去幫協助我咁樣咯。佢係已經退咗休噶啦，咁佢而且係一直係服侍緊呢類嘅，即係露宿者啊，一啲獨居嘅老人啊，即係嗰啲咯咁樣咯。即係有神有咩即係有需要咧，佢就去服侍，都係傳播神嘅福音同埋愛。咁佢其實如果咁樣聽都真係好貼心喎，主耶穌，即係佢揾一個都係服侍開一啲獨居嘅人。咁所以咧，佢咧亦都係佢願意全身孭起，所有嘅嘢佢都孭起晒。咁佢又帶我細佬返工放工陪伴佢，假期又願意帶佢去街，總之好貼身啦。即係就上我屋企啦，同佢整理下屋企，或甚至煮嘢俾佢食，咁樣陪伴佢。所有嘢都係佢去負責咁樣。譬如佢去工場，我細佬做呢個庇護工場啊嘛。佢又願意去同嗰啲人去嗰啲上司，即係嗰啲負責人嚟到去溝通，嚟到去交流。總之每一樣事每一步，佢都好貼身嚟到去跟，完全好似解決晒我所有嘅即係負擔又好，乜嘢都好，即係所有嘅做唔到嘅嘢咯，冇時間做嘅嘢咯。咁後尾佢仲見到播道醫院，即係其實我細佬都有去睇精神科，但係要排到25年喎。嗰陣時咧，好即係。好多人精神問題啊，真係咁咧就要排隊排得好耐啊嘛。咁佢就睇到播道醫院有精神科，咁就叫我打電話去約，又傾下即係睇有冇資助啊，諸如此類嘅嘢。咁咧就聯絡上咗，即係同佢睇精神科，睇住私家先咁樣。咁佢就開始睇呢個私家嘅精神科。咁佢咧就我細佬一睇咗精神科食藥咧，就即刻好似又變咗另一個人咁，靜止咗，即係唔會話。即係咁病發啊咁樣咯，佢嗰陣時病發咧好驚好怯懦嘅，即係就算嗰啲格咧，即係黃色格嗰啲咧，即係地下馬路嗰啲黃色格咧，佢都唔敢踩上去嘅。呢啲都係帶佢嗰個弟兄，即係同我講，我先知噶。平時我都冇為意嘅，因為佢好貼身、好細心去照顧、去留意佢啊嘛。即係好感謝神咯，神真係實在係好信手，即係聽祈禱啊。佢知道我細佬。佢好憐憫佢，亦都知道佢係好有限嘅時間，好有限，佢就差派咗呢個天使嚟到去協助，所以我覺得神真係一直都係看顧同埋好奇妙嘅神。哇，咁樣聽落真係好感動喎，因為即係咁樣聽咧，你細佬其實佢有好多恐懼啊，好多迷惘，甚至好多聲音喺佢腦袋度噶嘛。就算係派唔好話朋友啊，派屋企人，佢都未必會接受同信任佢哋噶，更何況一個新認識嘅弟兄。係，佢又可以接受佢，真係你好奇妙啊！你講得啱啊！你唔敢講咧，我都好似即係冇懷疑啊！你講得啱啊！因為我細佬都幾自閉嘅，即係冇乜朋友嘅，淨係屋企人咯，同埋工場嘅朋友啦，叫做即係工場嗰啲一齊工作嘅人啦。咁我好想知道呢個弟兄佢最後係陪伴你細佬同行咗幾耐啊？我諗1年都有。我一整年係啊，咁貼身嘅照顧，好犀利喎！真係係啊，都成年都有啦。直至到佢食咗精神藥，佢靜止落嚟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即係唔需要我個弟兄去照顧佢啦。咁啊，林小姐，你回望翻你當初係因為你首先你自己又有家庭啦，你有小朋友啦，咁但係細佬個狀況係唔係1、2次傾偈關心就可以解決到嘅問題嚟噶嘛？即係佢又自己住啦，然後佢又有狀況啦，咁即係你係其實係處理唔到噶嘛？一個人處理唔到，真係即係冇咁嘅時間，亦都冇咁嘅心力。然後你嗰刻就係覺得我真係處理唔到，但係我相信神，你係處理到嘅。係你嗰個信心可唔可以形容多少少啊？因為我都係交託俾神咯。點樣形容咧？因為佢係神啊嘛，佢係乜嘢都知道嘅。其實經歷神都唔係第一次，以往咧都經歷過神，所以我知道如果係神要幫助咧，
真係非我哋嘅意念咯，非我哋所想嘅，所以我哋藉着禱告嚟到去交託俾佢，神係會聽會顧念。咁對你嚟講，其實祈禱係乜嘢呢？祈禱就係同天父同神嗰種關係啦，同佢嗰種密切嘅關係。最緊要我哋咧係即係用嗰種心靈同埋真誠嚟響佢個裏邊去求，神係會聽，最起碼即時你係會平安，心靈上係平安。因為有時神嘅作為唔係即時，即係你感覺到噶嘛，但係平安你係即時感覺到噶嘛。聽聞咧，你同你先生其實有個好 sweet 嘅習慣嘅，就係如果鋪頭冇客人嘅時候咧，你哋兩個就會一齊唱詩歌嘅。係啊，邊個有呢個 idea 先噶？有時我見佢咧喺鋪頭咧得閒，即係冇乜客嘅時候咧，佢自己哼起一啲詩歌嘅。咁我覺得好啊，係咯，即係冇乜客人嗰時啊，或者係清閒嘅時候啊，哼起啲詩歌，點講咧？自己開心啦，唱詩歌噶，當然。咁我哋都係榮耀神啦。咁咧有時而家經濟好差啊嘛，有時真係好靜啊，即係譬如嗰個鋪頭咧好靜啊。咁我就叫佢，我話唱詩歌，咁我哋就會唱噶啦，就一唱詩歌咧，真係所有憂愁都拋開。咁你個心情都唔同咯。好似都即係交託俾神，仰望神，專注喺神嗰度啦。我感覺上都係好喜樂，同埋即係唔會俾個大環境咧打沉太耐。係啦，就係咁樣咯。咁樣形容係啱嘅。聽到老闆娘林小姐，你人生其實都有好多起起跌跌，無論係鋪頭啦、家庭啦、你嘅生活啦。嗱，聖經裏面就咁樣講嘅，神嘅話係我哋腳前嘅燈，係我哋路上嘅光。咁對你嚟講，最有盼望、最入心又係邊一句經文呢？就係耶利米書29章11節，我向你們所懷嘅意念是賜平安嘅意念，不是降災禍嘅意念，叫你們末後有指望。因為有時咧，真係當你喺困境或者好似有好多不如意嘅事喺你嘅生命喺你嗰段階段嘅時間發生嘅時候，你都會求問神。但係神又好似即係冇乜回應俾你嘅時候咧，你都會覺得有時都會有好似有啲沮喪啊，或者有啲唔知點算好，不知所措咁樣。但係我覺得呢段經文咧好安慰咯，同埋好有平安咯。因為我哋要知道咧，我哋嘅神咧向我哋所懷嘅意念係賜平安嘅意念，唔係降災禍嘅意念。即係我哋咧對神咧係有指望嘅。所以呢段經文咧，我覺得好有安慰，好有安慰嘅感覺咯，即係好有安慰咯。咁聽落去其實都幾好喎，因為好多時候嗰件事未必即時有見到結果或者諗到解決嘅辦法噶嘛。係，但係如果處理一個問題或者面對一件事嘅時候，心裏面有平安咧，可能行嗰個路或者做嗰個決定又未必一樣喎。呢個係最重要嘅，其實。咁我覺得咧，當你每一次遇到啲困難不如意嘅事或者困擾你嘅事，你只要相信呢個神係愛你嘅神，佢係垂聽禱告嘅神。我都將禱告交託俾嘅時候呢，好多時我都係真係將我嘅難處交咗俾佢，我就交咗俾佢噶啦。嗰個擔子呢，起碼都減咗7-8成噶啦，就係咁樣咯。7-8成，我相信對好多聽眾嚟講都好吸引噶咯。係啊，起碼佢即係將你個擔子交託俾佢，因為神講過啊嘛。嗰段經文點講呢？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他得安息。呢個係佢嘅應許，所以我就藉着呢個佢嘅應許，我就向佢禱告，我就真係交俾佢噶啦。我有時就係交咗俾佢，我就唔多諗噶啦。咁凡勞苦擔重擔，可唔可以再分享一下？凡勞苦擔重擔嘅人，佢嘅意思就係即係你心靈嘅重擔，即係你所經歷嘅嘢啦，你心靈嘅重擔咯，咪交俾神，神就會顧念。呢個係佢嘅應許，咁所以我咧就真係禱告交託俾佢，我就真係交俾佢，我就唔諗噶啦，或者因為咧我響一篇道嘅牧者嗰度口中講啊嘛，一個阿婆擔住擔嘢喺路邊想出城，咁啊有個好心人，佢係貨車啦，
貨車司機，阿婆你擔住個咁重嘅擔，不如你上車啦咁樣，咁啊載佢出城啦。阿婆咁啊擔住嗰個擔子，咁啊上車啦吓，即係後尾嗰啲載貨嗰啲啦。咁阿司機貨車司機問阿婆你做咩上咗車仲擔住嗰個擔子啊？你做咩唔放低啊？咁樣，我唔想加重你嘅負擔啊嘛，咁樣，即係話咧，我哋咧就等於好似我哋交託俾神咁樣。如果我哋將我哋嘅擔子交託俾神，就係完全放低交託俾佢，就唔好再自己孭翻。咁所以呢個教導我好記得咯。咁所以我都藉着祈禱嘅時候咧，將呢個擔子交託俾神，就係交託俾神。嗱，我哋呢個節目咧叫得 Pray and Trust 飛鴿傳信，就梗係有祈禱嘅環節啦。咁依家咧就想請我哋今日嘅嘉賓林小姐去教我哋依家聽緊嘅聽眾啊，點樣用祈禱呢個方式將自己嘅勞苦重擔交俾主耶穌呢？咁一陣間咧，林小姐就會講一句，而聽眾朋友你而家聽緊呢，你又跟林小姐講一句，記住去到最尾要講阿門，即係同意將你嘅勞苦重擔交俾主耶穌啊，好唔好啊？林小姐，我哋而家開始咯。好啊，親愛嘅上帝，雖然我未認識你，但係我知道睇見呢個世界係有你嘅存在，我亦都好想經歷你為我背負重擔。喺人生嘅裏面，我亦都實在好多嘅擔子背負緊。而家我願意將呢啲擔子交託俾你。求主你為我背負，為我挪開，讓我經歷你嘅平安，經歷你所俾我嘅輕省，確信知道你係愛我嘅神。咁嘅禱告係交託，奉耶穌名求，阿門。今日好多謝咧新蒲崗嘅雲吞麵店老闆娘林小姐分享你嘅見證啊，同埋教大家祈禱啦。大家記住日日都可以 pray and trust 噶。下集見，拜拜，拜拜。